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之前咧有一集咧，我就係講過咧係開鋪頭做生意喺英國嘅話咧，要有啲咩嘢注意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睇翻。咁今集係講咩咧？今集咧其實就想同大家講下開鋪嘅辛酸史。咁啊，開咗英姐冰室咧都2年半有多啦。咁其實有好多辛酸史，真係要忍唔住要同大家呻下，即係發下牢騷嘅。咁今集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大家要接受下我嘅負能量。咁啊，首先第一樣咧就係笑俾人啦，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或者有 follow 開，我都知其實係喺我一開鋪嘅冇幾耐咧，就收到啲電話咧，就係騙案嘅電話啦。咁我就結果係要上咗 court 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翻我幾慘啦嚇，即係嚟咗冇耐咧就已經俾人告，仲要係即係俾人呃到咧要告上法庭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唔開心嘅事啦。咁第二樣就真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我之前就病咗啦。咁點解會咁呢？就係因為太長時間工作啦。因為你返鋪頭除咗係營業時間之外，你要有啲事情嘅預備功夫啊，咁事後嘅清潔啊，咁或者係要去買貨啊，咁其實困身嘅。咁所以就即係又可能壓力都大啦，咁就有少少身體有少少毛病啦。咁亦都喺之前有啲片係有同大家講過。咁除咗辛苦操勞長時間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咧，其實係好多 documentation 要做嘅。因為喺英國咧就好多文件上嘅嘢要處理啦，即係除咗鋪頭要炒嘢煮嘢之外咧，我覺得最辛苦就係做啲文件，因為你要報稅啦，你要入晒啲數俾 accountant 啦，因為呢度咧就佢比較嚴謹嘅，咁就算你揾咗會計師去幫你報稅都好啦，佢都問得好 detail， 即係你要預備好多嘢啦，跟住你要報好多嘢啦，跟住 council 要做一個 food and hygiene 嘅 rating 啦。每一年都要嚟啦，佢會 check 你好多文件，即係有冇做啊？例如你清潔嗰個程序啊，各樣嘢啊，嗰啲都係好需要時間同埋，即係都要做好多 paperwork 咯。咁除咗呢啲之外咧，就係請人真係好難。有嚟食過嘢嘅朋友都知啦，啲員工都會係 check check 咁轉，因為始終喺英國嘅地方大，有啲員工可能會搬屋啊，會或者想轉下其他嘢，又或者本身香港人唔係做開飲食啊，返咗工之後都覺得好辛苦啊。因為相對於以前我哋香港嘅時候就做白領嘛，咁你嚟到呢度咧叫做藍領，咁操勞啊咁樣，又未必個個人適應到，所以即係都有啲人可能又因為某啲原因啦，又離開英國啊，返香港啊，或者各樣嘢啊，咁所以請人都好難咯。雖然我哋即係你個最低工資都唔係平㗎啦，但係變咗你嗰個你去度都係揾到呢個人工嘅時候咧，咁變咗好多人就未必會揀做我哋呢啲比較困身嘅工啦。咁除此以外咧，就係有時都會聽到啲網上啲負評啊，或者有啲 haters 啊，就會寫即係或者佢冇嚟過，但係都會寫好多 comment 俾你啊。咁有時都有啲沮喪嘅，咁不過即係冇辦法啦，因為始終有人中意，有人唔中意，咁所以我自己咧就接受嘅。咁唯一嘅自我安慰嘅方法咧，就係越多人寫或者無論負評又好咩都好啦，只要有人寫咧，其實就會有即係 Google 有越多 review 嘅話咧，亦都會越多人睇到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 hater 嘅話咧，我都要多謝你嘅。寫多啲，咁我咧就有多啲人嚟啦，因為多啲人會睇到嘛。因為你嘅 comment， 因為 Google 嗰個同 YouTube 一樣啦，越多人去睇或者越多人寫咧，其實佢會排名就會比較高。咁所以咧又會即係一 click 就會揾香港餐廳就會彈咗我哋出嚟咯。咁我自己係好阿 Q 咁樣諗啦嚇。
咁除此之外咧，就係冬天真係好難捱。冬天咧生意係好差，因為天氣啦。英國咧冬天係可以好惡劣嘅，會落雪啦。落雨啦，好早天黑啦，3點鐘就天黑啦，又試過打風啦。打風佢講緊嘅打風，即係佢哋唔會覺得係乜嘢，即係我哋話係打風啦。其實可能佢哋都覺得今日係只不過係大風咁，但係可能係大家已經係完全唔會出街㗎啦。咁所以冬天好難捱咯，但係冬天又好漫長喎。咁成日都可能有時係0度或者below 0度，即係負幾度咁。咁門又要照開，但係咧客又會好少，咁冬天就好難捱。咁亦都唯有就係諗咁夏天都幾好啊。咁夏天咪辛苦啲，咁即係好天揾埋落雨柴咁啊。個天即係個天氣就會好影響咗個生意，令到其實有時都會有啲嗰啲叫抑鬱咁樣嘅。咁不過都習慣咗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啲咩好痛苦、好辛苦？就係冇生意嘅時候壓力會好大啦，因為之前有一集都講過啦，要注意嘅嘢就係要交租啦，有人工又貴啦，跟住你食材又貴啦，跟住水電煤又貴啦，又多雜費啦咁變咗其實都有壓力嘅，咁所以嗰啲時候就會辛苦啲咯，不過冇辦法，都係開咗個頭，咁就依家都係要繼續努力落去啦。最後一樣令我好頭痛嘅咧，就係大家有嚟英姐冰室食過都知嘅，就係我哋嘅時日精選。咁我明白咧，即係或者應該講係，即係我嘅啲客仔咧，即係啲熟客多啦，我哋都係主要係做翻啲街坊街里嘅生意。咁佢哋咧就如果你日日都只係得茶餐 A、B、C、D 咧，其實會厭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有個時日精選啦，就係每一日或者盡量2日都會唔同。咁呢個係好頭痛，即係我成日都要諗有啲咩新嘅嘢食去俾大家食，因為有時你如果成日嚟食，你食嚟食去都係得沙爹牛啊、五香丁啊，咁你會好悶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就成日都要諗。究竟真係好頭痛，有時好似阿媽，即係依家會明以前阿媽成日話你哋想食咩餸啊，諗買餸都買到頭痛。即係其實依家你就會，即係我就會好感覺到咯，因為每個禮拜尤其是星期六日啦，好多街坊街里係特登過嚟食個時日精選，佢哋一入到嚟咧就會好醒目咁樣咧，就會去我哋個黑板嗰度咧望下今日有咩時日精選咁樣。咁佢哋有啲係會有期待嘅，或者有佢哋心目中想食嘅嘢咧，佢哋就會好開心咯。咁所以有時見到佢哋咁開心咧，頭痛少少都要嘅。咁呢啲就係痛苦嘅事情啦。咁講完咁多辛酸史，其實唔係冇開心嘅嘢嘅，都有好多開心嘅嘢嘅，或者都分享下啦。有咩開心嘢咧？就係其實我再自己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咯。以前喺香港打份工咧，其實我唔係唔中意翻工嘅，但係未必係所有人都中意啦，同埋好多時有好多即係你知坐 office 有啲有啲嗰啲叫 office 嘅 politics 啊，咁樣嗰啲我就唔係好叻擅長啦。咁我其實最中意就係整嘢食啦，即係無論係中餐、西餐、正餐、午餐、甜品、早餐、蛋糕各樣嘢，其實中意整出嚟食得嘅咧，我都好中意做嘅。咁即係做翻自己想做嘅嘢啦，同埋有時有啲客人食完話好好食啊，或者佢哋真係好中意再翻轉頭，或者會特別打嚟，或者喂今日時日精選係咩啊？我留俾我啊咁啊，咁佢哋即係有人讚，其實就真係好開心咯。即係或者見到佢哋食晒，即係連個碟都舐埋嘅嗰一刻，咁我就會覺得即係好有嗰個成功感同埋滿足感咯。咁同埋有時咧有啲客人咧就係由唔同嘅地方嚟嘅。我最記得咧有個客人咧，佢係喺加拿大過嚟啦。咁即係真係好遠，佢嚟探親，跟住係特登揸車過嚟伯明翰嚟食我哋，因為佢就話啊，雖然我住喺加拿大咋，但我都有睇你啲片啊，但我唔知點解，即係會有滿足感咯。咁亦都有個客喺美國嚟，佢係嚟蘇黎世探朋友，但佢又即刻同個朋友講話，喂，我記得帶我去英姐冰室喎，咁啊，因為都有睇我啲片喎，都想嚟食下喎，咁啊，咁嗰個滿足感係以前返工冇嘅，即係
唔係以前翻工嗰種滿足感咯。以前翻工係即係揾到錢就滿足啦。呢度就係主要係嚟自啲客人嘅讚賞、欣賞。咁呢個係幾開心嘅。或者有時咧有啲 local 啊，即係住喺度嘅英國人啦，或者歐洲人啦，佢哋嚟食或者變咗做熟客仔傾偈，佢哋都話：哇！呢啲好食啊！或者我哋即係咪從來冇食過，原來唔知道香港嘢食咁好食。當佢哋咁讚嘅時候，或者佢哋欣賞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好成功啦。At least 我可以將香港嘅美食帶嚟英國啊嘛。咁除此之外就係雖然係困身，但係某程度上亦都係自由嘅。即係點解會咁講咧？即係例如大家都知啦，有時我哋可能有啲長嘅假期咧，我哋都會唔開門，就係會去旅行咁樣。咁如果你翻工，可能都要同老闆請假，可能有啲同事請咗你請唔到，咁我哋就係只要我哋交得起租，我哋都可以閂門休息一下。咁呢個係另外一種自由啦。咁同埋唔需要睇錄上面色都係一種自由嚟噶嘛。咁淨係總之我整得好啲嘢好食，咁客人開心咁就已經夠啦。咁變咗呢一個自由係同香港好唔同嘅。咁最後啦就係可以識到好多朋友啦，因為好多熟客仔咧就係即係成日嚟啊，或者住喺附近啊，咁會傾偈啊。例如我病啊，佢哋會係買啲藥嚟俾我啊，或者送啲手信嚟俾我，會關心我啊。咁即係好多熟客仔係成為咗朋友啊。咁有啲咩嘢又可以互相商量啊，或者最近我有做extension， 有啲熟客仔話我都想整啊，可唔可以介紹俾我啊？咁即係或者喺邊度買嘢啊？咁我都會好容易願意去同佢哋分享下咯。咁佢哋有啲咩嘢咧話俾我聽，或者邊個市中心開咗啲餐廳啊，幾好食啊，或者附近有啲 local 嘅餐廳唔錯啊，咁樣大家都會互相介紹下，咁成為咗朋友。咁所以其實做餐廳就真係苦樂參半啦，即係有辛酸，但係亦都有開心嘅事。咁呢個係我今集同大家分享啦。大家聽完我發完咁多牢騷之後咧，希望我唔好嚇親你啦。咁其實我好歡迎大家，如果即係過開嚟蘇利豪或者係過開嚟伯明翰有機會嘅話咧，就嚟一嚟探下我，大家可以傾下偈嘅。咁希望見到你啦。咁多謝晒大家。咁今集嘅分享咧就係嚟到呢度啦。咁希望你中意我哋嘅片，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最好就撳埋鐘仔啦。下次再見。記住要參加埋我哋 Facebook 遠親不如近鄰嘅群組，我咧時日精選成日都會喺嗰度話俾大家聽係有啲咩食嘅。如果你未參加嘅話咧，咁你就記得盡快參加啦。拜拜。